大家好啊！歡迎咧又嚟睇下咧，我哋今年嘅流年嘅運程啊！今年馬年冇窮人，丙年嘅展望啦。依家咧初三啦，咁我哋咧將會咧係講咧呢個猴年啦、雞年啦、狗年啦同豬年嘅流年運程嘅，係啦。今日初三就恭祝大家咧又係馬到功成啦！應該就係識啲咁嘅成語嘅，真係太鬼好。但係唔緊要，S 君咧就更加多嘢同大家去講翻啦，交翻時間俾 S 君先。好啊，亦都祝大家馬年行大運啦，樣樣都好。好，我哋講生肖啦。有我。係我大衛 Sir 梗係祝大家呢一個身壯力健、龍馬精神係嘛，又有馬係嘛，總之財運亨通啦。今年真係老實講，大家要小心啲啦，係嘛。OK， 好，交俾大家。好啦，講馬騮仔啦。馬騮仔咧，吉星就有文昌、驛馬，凶星方面有喪門、孤神啦。文昌顧名思義啦，文昌星。如果今年馬騮仔要考試啦，嗰啲或者要靠支筆搵食嘅，今年應該都唔錯，係啦。咁如果尤其是即係大人嘅，可能你考啲專業試啊，或者好多嘢要填 form 啊嗰啲，咁其實咧應該都吉利啦。有支文昌之筆啦，文昌之筆啦，驛馬星動，走嚟走去啦又要，咁可能今年都有啲搬屋、搬廠、搬寫字樓，有啲咁嘅機會噶。好，咁凶星方面有喪門啦，小心啲身體啦，或者屋企人身體啦。孤神，男忌孤神，女忌寡宿，馬騮仔，可能風氣寂寞凍啦。咁我哋又望一望三方四正啦，有老鼠仔啦，有龍啦，亦都對宮有個人啦。基本上老鼠同埋人宮，你見人哋吉星都唔係好多反而龍嗰度咧都有個八座，但係三台又唔見，又照唔到你咁所以咧即係我諗貴人方面都幫到一幫啦，但係都真係要自求多福啦今年。咁就貴人方面老鼠啦、龍啦同埋蛇嘅，蛇有6分，睇下可唔可以照到你少少財運啦咁今年嚟講就有文昌嘅，咁我諗都偏向真係文職啦，或者如果你事業係從事文職或者要寫嘢要考試嗰啲就應該 OK 嘅。有驛馬，咁都一定有啲轉變噶啦。今年有隻驛馬喺度，即係考到試就轉好工。或者係有啲可能有啲工要考完試升你一級，或者考到個牌升你一級呢啲努力咯。有咁多個牌係咁考牌，由1月考到12月都喺度考牌咯。即係唔係話你考同一個牌，考幾個牌你聽得明白啊？咁就感情星方面望埋去又唔係好多感情星，今年都係一般啦。對住本書去做伴侶啦，以書為伴。有個孤神喺度男忌孤神，女忌寡宿。你三方四正夾埋孤神寡宿見晒，唔好諗感情事啦。咁就健康方面都係少少注意啦。整體嚟講，我諗今年都專注事業啦，同埋你留意下你驛馬係轉邊方面啦。總之有啲轉變嘅性就係咁啦。咁我係想請問下健康嗰度，咁今年同埋事業嗰度咧，感情嗰方面咧，馬騮仔都係冇乜運行喎，似乎係嘛？感情就男忌孤神，女忌寡宿啦。如果你係馬騮仔嘅話，我勸你咧就唔好諗咁多啦。我係假如今年都係讀下書算啦，阿 Sir。但係有文昌星咧，如果你今年要進修讀書嗰啲咧，或者你做文職咧，我覺得係幾 OK 嘅。但係今年要驛馬咯，如果你成日要出差搬屋、搬廠、搬寫字樓嗰啲，可能越搬越忙都唔出奇噶，要喐咯今年。即係今年要喐，要周圍出差係嘛？係啦，應該咁樣做，同埋要拿住支筆。OK，拿住支筆。我做 YouTuber 咁拿住支筆噶啦，成日都做嘢噶啦。係啦，係啦，咁總之專注事業啦。係啦，好啦，馬騮仔就好似講到咁上下啦，我哋咧就講下呢個雞仔先。好啦，落去講雞仔啦。雞咧今年咧由太陰天月紅鸞。
太陰就女貴人啦，咁如果你做嘅生意咁係主要做女性客戶嘅，恭喜你啦，今年應該生意唔錯啦。天月貴人又係啲好嘢啦，即係又有少少財運啦，又係幫到你啦，總之係貴人啦。紅鸞星動咁啊，梗係好嘢啦，姻緣運到啦空星主要嘅空星又唔係好見喎，咁所以咧屬雞今年咧應該都唔錯。咁我哋又望一望三方四正啦，咁牛啦、蛇啦，同埋對宮個卯宮。哇！見到嘅都係啲幾好嘢喎，紫微龍德皇帝星，跟住卯宮一堆桃花星，一堆嘅福德星，咁自宮又見到啲6分，雞今年都唔錯喎，空星方面又唔係好多啦，貴人除咗牛蛇之外咧，龍亦都係嚟貴人嚟嘅，咁我覺得今年咧屬雞嘅都 OK 嘅。又係靠啲貴人運去食糊啦，亦都有好嘅姻緣啦。咁亦都唔係好見到啲都有粒少少嘅病符星射到啦。咁係咁要小心下身體啦財運方面咁因為太陰都係一個財星嚟嘅，咁天月都有啲財運嘅，所以財運都唔錯嘅。咁你話係咪真係靠好勁嘅事業運咧？雖然有紫微龍德射到你啦，都可以靠嘅，但係我諗更加要靠咧，就靠貴人運去食糊咧，可能會更加好啦。係啦，尤其是做呢個女性生意嗰啲，冇錯。係啦，再加埋你紅鸞，簡直真係咧係喺正桃花以至女性嗰方面咧，去揾錢方面咧，就更加係上一層樓。冇錯啦。係啦。咁當然啦，就呢個嘅姻緣就梗係有紅鸞啦健康嘅就有少少叫做病符咁樣啦。錢嗰方面就有咩再 significant 啲咧？錢因為太陰咧同埋天月咧都係一啲即係貴人得嚟啦，又係財星嚟嘅，所以咧你今年啲貴人咧可能帶埋錢嚟揾你嘅。哇！即係又揾到錢，又姻緣又好，兼且咧就事業又好。哇，係有啲就扯到太過盡，有少少要注意下個身體嘅啫。嗱，補充翻，係咪財色兼收啊？我哋講多次，我哋初三就講得正面啲，係又有錢，又有女溝，又有錢收嘅。係啦，嗱，事業方面咧，我補充下先，你唔係靠自己硬幹嘅，你靠貴人運去食，貴人運去食糊咧會好啲，係啦。今年幾好爽到爆係嘛？諗起都爽。嗱，雞仔今年咧就真係諗起你都爽噶啦。喂，咁我哋要講啦，冇啦喎。好，落下一個嗱，屬狗咁有三台地解華蓋啦。空星方面有官符五鬼，三台頭先講過啦，之前都講過啦，三台要冚八座，你望一望有冇到八座啊？咦，對宮有個八座冚成一套，所以咧今年事業運咧應該都唔錯啦。咁有三台八座，有台階，有 stage 俾你發揮啦。有地解，應該可能有啲地方或者地產相關嘅問題要你解決啦。放心，有個解神咧幫你解得到嘅，亦都有華蓋星。華蓋咧就係以前皇帝出巡咧，咁佢有個好似傘咁遮住佢，嗰個叫華蓋。咁意思就係話你應該同啲皇帝啦或者老闆啦好接近嘅啦。但係咧華蓋即係陪住皇帝得一把啊嘛，咁所以都係比較孤獨咁你個感情運即係可能都比較孤單啲啦。風星就官符五鬼，小心啲是非啦，甚至官非啦，太接近老細跟車大貼，好定唔好咧？或者使唔使同老細處理多啲嘢咧？咁呢個就要自己衡量一下啦，小心一下啦。三方四正見到就係老虎啦、馬啦，同埋對宮嘅神宮。對宮神宮最緊要有個八座同你三台合埋一套啦。馬亦都同太歲 friend 嘅，今年所以咧都 OK 嘅，同太歲 friend 嘅。貴人方面咧，咁就老虎啦、馬啦，同埋兔仔。哇，兔仔你睇下幾鬼多吉星，真係如果你派到同個兔仔一齊做 friend 咧就好啦。今年就應該幾開心。係啦，總體嚟講就係咁樣啦。咁今年我諗嘅 focus 都應該喺事業啦，老細運強啦三台八座就幫老細解決問題啦。但係又小心啲是是非非嗰啲啦
咁啊同太歲 friend 尤其是個五宮有金位嚟喎，可能都揩到少少嘅財運都唔出奇嘅。咁係啦，對宮嗰啲亦都見到少少天降，就可能輕微小心身體啦。咁但係今年因為有華蓋喺度，嗱，除非你研究宗教啊，如果你研究宗教咧，華蓋星亦都好好嘅。但係研究宗教通常都比較孤獨嘅人啦，咁所以咧你就姻緣方面咧就好一般啦。今年明解，所以咧就今年咧就權力方面就非常之好，有個華蓋咁樣啦，咁啊同埋咧亦都威風八面咁啦，有個三台啦，咁至於啦咁就有少少就係呢一個嘅錢咧都揾到嘅，咁感情方面咧就大家專注於呢個嘅事業，咁就會更加順手啦。係啦，咁今年都係事業啦，同埋小心官非是非啦。係冇錯，幫老細頂住個華蓋就自然就多人去是非非多噶啦，幫老細頂住。咁喺老細身邊啦，始終都就係咁啦。好，我哋再攞一個講豬仔啦，丙午年屬豬嘅運程。咁咧，我哋就有玉堂，有月德吉星。咁空星方面有死符小耗。嗱，玉堂咧都係有個財嘅，有啲即係金玉滿堂啦都有啲財星嘅喺度嘅。咁亦都有個月德，月德都係一啲好嘅一啲福德嘅星啦。咁所以空星方面有死符啦，小心身體啦，有小耗。咁今年亦都會使錢嘅，咁可能揾得嚟使得去嗰隻啦。咁三方四正就見到兔仔啦、羊仔同埋蛇仔啦，咁都有啲都 OK 嘅，成日起碼有個太陽貴人都射到你啦，咁呢個都好嘅。咁蛇仔有個6分又射到下你啦，屬兔嗰啲咁多福星又射到下你啦，咁所以屬豬今年都 OK 嘅，因為舊年都話晒係沖太歲啦，今年應該好翻啲啦。貴人方面咧，咁就有兔仔、羊仔同埋呢個老虎仔係啦。咁今年嚟講因為你三方四正都見到有啲桃花星嘅，我覺得桃花 OK，今年揾錢都 OK，但係又係靠貴人食糊啦，未必你自己好硬去搞噶啦。咁但係財運方面就揾得嚟實都有小耗，因為都係嗰句咧，即係如果小耗嘅，你可能睇中一啲一啲手袋或者手錶定咩嘢，使開心錢。係啦，使開心錢，咁不如自己使好過人哋要求你使啦，咁買啲嘢俾自己啦，咁死符方面都要注意健康啦，就係咁樣啦。咁即係咧，換句說話咧，揾到錢嘅，有玉堂喺度，咁揾得嚟使得去，同有個小耗喺度啦。咁至於啦，呢一個嘅健康方面咧，咁要注意下啦，亦都個個嘅姻緣方面都 OK，咁至於事業方面亦都 OK 咁樣嗰隻。係啦，冇錯。咁就 overall 講下啦。咁首先咧就講馬騮仔啦。馬騮仔咧今年咧有文昌之筆咁咧就呢一個嘅逢親文職或者考試咁樣咧，咁咧泛化都掂咁同埋咧就有個嘅驛馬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就轉變會比較多嘅話唔定真係考完試之後又再升級，跟住又再考試又再升級一年升幾級都唔定添咁至於啦呢一個嘅雞啦，哇雞咧嗰度咧就呢個嘅女性運咧就非常之好啦仲要咧係仲要揾到錢咁又有紅鸞又有太陰仲要咧冇乜空星咁樣咁非常之就佢咁樣嘅。好啦，至於啦狗仔嗰方面咧，咁有個三台有德威仲有個華蓋啦，咁樣咧幫老細撐住哇真係咧老細都要睇呢台戲。不過老細睇呢台戲之餘咧，就自然咧就多人咧就講下是非咁樣啦，咁所以呢隻咧就大家小心啦。好啦，豬仔嗰方面啦，豬仔嗰度咧有玉堂揾到錢咁揾得嚟咧亦都使得到，咁所以咧就錢嗰度咧就都有嚟有去啦咁樣。咁至於啦呢個咧健康嗰度啦，咁就都要睇一睇翻咁樣啦。大致咁上下啦，係咪係啦，冇錯，總結得好好。係啦，咁今日咧就年初三啦，咁呢個馬騮仔啦、雞仔啦、呢個狗仔啦，同埋豬仔嘅運程咧，我都同講過晒啦。咁咧就又係嗰翻句啦，就係咧玄學咧就唔係咧嚴謹嘅科學。咁頭先講嘅咧就只供參考。咁總之咧就樣嘢咧都靠翻自己，咁令到自己咧可以一年好過一年咁啦。咁積極面對人生啦，咁大家加油。
好，咁啊，今次係啊，嗱，咧嘅絕對係啦，今日赤口啦，嗱，今日赤口啦，咁啊，祝大家和和氣氣啦嚇，咁啊，新春愉快，好，交俾你。係啦，好啦，咁啊，今年啦呢個嘅流年運程啊，咁同大家咧就講到咁上下啦，咁咧就年初三我都恭祝翻大家今年咧嘅呢個假期咧就過得開開心心，記得聽日翻工啦，拜拜。拜拜。拜拜。